Hello，大家好，係歡迎大家嚟到我哋今日嘅鬆一下，係啦咁啊都係介紹自己啦。好我 Empower 同 W Square 嘅創辦人之一啦，咁亦都係個 Health Coach。隔離之期，我係一位整全健康顧問，咁咧從事呢個工作咧已經有20幾年嘅時間啦。咁今日咧我哋有一個好特別嘅話題同大家分享喎，就係叫做活肺健心。係啊，活肺健心。因為我哋覺得咧秋冬天啊嘛，咁我哋上一集咧都講到咧用一啲白色啦，用一啲白色嘅食物啦去幫我哋養肺啊嘛。咁其實咧肺部咧喺我哋身體嚟講咧，即係呢個器官咧都好大啦，係咪啊？咁呢個咧其實我哋每人每日都做好多嘅呼吸，吸入好多嘅空氣。咁喺能量上同埋喺靈性上嚟講咧，呢個係象徵住我哋咧點樣去享受生命嘅。咁如果你可以好開懷咁樣去吸氣啊，去説話啊，有冇發現有啲人咧開心嘅時候咧，佢哋好大聲嘅講嘢嚇，即係唔會話笑聲都特別大。係啦，笑聲都特別大，證明咧佢個肺量咧係好強啊！唱歌亦都會好聽啲嘅。咁就係掌握住咧，象徵住咧，佢好能夠活出生命裏邊，佢覺得可以好開懷同埋好暢快嘅一種感覺咯。我喺度諗緊咧，BB 仔一出世咧，其實第一下做啲咩咧，都係呼吸。係啊，拍一拍佢 pat pat，要佢喊，要佢大聲喊。係啦，咁都可能要幫佢開懷，去享受呢個世界。享受呢個世界。啦，咁去到我哋臨尾叮叮之前，都係呼吸㗎。所以呼吸對我哋嚟講咧，係無時無刻都存在，因為咧冇水都仲可以生存。冇食物可以，冇水都可以。係啦，但係冇空氣咧，就好快咧就已經玩完啦。冇錯。咁所以咧，肺咧雖然即係點講啊，係心肝脾肺腎都好重要，但係個肺咧係真係每一秒咧，佢都要同我哋去做氣體交換。冇錯。咁同埋咧，頭先你咁樣講，即係要開懷咧，都係嘅。即係我哋有陣時留意下，即係作為一個運動教練啊，矯正運動咁樣，我哋都要打翻開我哋嘅胸口。因為好多時候而家咧做文職，又或者有啲咧做即係對電腦多啦，或者自己喺度煲劇攞住個手機啦，或者係揸車嘅職業司機咧，其實你隻手不停咁樣做呢個動作咧，好容易圓肩咗。係。咁個胸腔咧就會咁樣接埋咗，咁就令到呢個位咧繃緊晒，所以係要打翻開佢，去擴下個肺。咁亦都可能咁樣咧，我哋就會覺得哇 enjoy 翻個 life。冇錯冇錯，即係做下唞下咁啦，係咪啊？即係唔係話哇由朝到晚咧就耷低個頭咁樣繃緊晒咁樣。咁亦都即係我哋 remind 翻提醒翻自己嘅時候，其實你記唔記得咧SARS 嘅時候咧，其實亞洲區咧香港人即係患 SARS 嘅比例係相對高嘅。咁可能都係象徵住我哋呢一度嘅人工作真係好勤奮啦，勤奮到有時可能真係過勞啦。所以都係要平衡翻咯，注意翻啦咁樣嚇。咁對於我哋點樣去健康翻，即係令到呢個肺嘅容量好翻咧？咁唱歌啊，真係一種好好嘅練習嚟嘅喎。長壽嘅人咧，佢哋好多咧都係中意唱歌嘅喎。咁又或者咧，我哋可以行下山啦，因為咧喺大自然裏邊咧，我哋除咗有綠色好養眼、好帶氧嘅植物去俾我哋好嘅空氣之外咧，咁其實喺嗰個過程裏邊，我哋都可以放鬆我哋嘅身心靈啦，有一個讓我哋嘅肺部咧，真係有一個好優質嘅空氣去好似去清洗佢咁啦。所以近年嚟咧，亞洲區特別由日本開始咧，都開始有一個叫森林浴啊，有冇聽過啊？都有聽過。係啊，叫 Forest Spa 啦。咁我記得好幾年前咧，我都參加過一個森林大使嘅計劃嘅。咁喺最後嗰個畢業嘅過程裏邊咧，我哋都去咗宜蘭嗰度咧，我哋就係行宜蘭嘅太平山，咁有即係專業嘅導賞員啦，佢真係同我哋行咗一個森林浴，咁係全程咧就係禁語啦，或者係好輕聲嘅説話啦，讓我哋打開翻我哋嘅五感，眼睛啊、皮膚啊、心啊，咁樣去感受個大自然。最後咧就我哋大家圍埋一個圈咧，就係有一個茶席咁去分享翻我哋喺當中嗰個嘅感受咯。哇！諗起呢個畫面咧，其實都覺得好舒服，好治愈啊嚇，已經係啊。其實即係最近年我都聽多咗咧，就係類似呢啲叫做放鬆身心嘅旅遊啊，即係綠色旅遊咁樣啦。就係唔係話去啲咩特別嘅景點，但係咧就要去外邊咧去旅行嘅時候咧，就係特登要去行山啊，去下啲森林浴啊，咁就令到大家咧去面對翻大自然，係呼吸多啲嘅清新嘅空氣。
負離子特別高嘅地方，咁就可以令到我哋個肺嘅健康又會再好啲咯。係啦，咁啊除此之外，我諗我哋嘅飲食嘅狀態啦，我哋休息嘅狀態啦，即係點樣去活肺養心啦，係咪？因為我哋嘅心打翻開，我哋嘅心開心咧，自然咧我哋嘅身體就會健康啦。咁平時我哋可以用啲咩方式去令到個環境變得清新啲咧？係咪 Joyce？如果個環境清新，頭先即係繼續講翻就係好似森林浴。或者去一啲即係嗰啲叫做郊區，就係因為我哋想個含氧量高啲。調翻轉嚟講，就係唔想要咁多空氣污染物，因為而家喺城市裏邊咧，尤其是啲大城市香港啦，PM2.5嘅濃度好高，即係空氣污染去2.5微米嘅一啲分子咧，呢啲分子咧其實我哋嘅鼻黏膜啦、我哋嘅黏液啦，佢全部都阻唔到佢，佢係直接去到肺氣泡，而 which is 一個肺氣泡咧，只可以咧容納到4粒嘅 PM2.5嘅啫。你有2粒，咁基本上已經堵塞咗佢啦。咁你諗下，我哋嘅肺氣泡有幾多咧？雖然以段億個計，我哋如果每日都咁樣吸一啲唔好嘅空氣，堵塞咗咧，我哋自然個肺容量咧就會少咗，我哋交換氣體就冇咁好。咁所以咧，我哋當去到即係第二啲嘅即係森林浴咁樣咧 ，PM2.5少好多，基本上可能冇乜嘅時候咧，就唔會咁樣污染我哋個肺。所以如果喺屋企，你話我冇辦法成日日日都去森林浴噶喎，係啊，唔可能啦。係啊，喺香港可能最多咪禮拜6日放假，咁跟住嗰5日點咧？咁所以好建議大家喺屋企啦，因為你覺得室內空氣污染勁啲定室外空氣污染勁啲？如果一般人嚟講咧，我其實最初答過你呢個問題啊，我都係覺得應該係室外嘅，係咪又有車啊，又有啲人煙啊咁樣啊？咁但係其實室內係更污染嘅，尤其是嗱，如果你就開窗有空氣流通會好啲，但係其實咧可以高2.5倍比起室外，原因就係我哋室內你會煮食。啲油煙啦，可能有啲人就 gel 頭咁啊噴一啲嘅煙霧啦，又或者有啲我又唔可以話拜神燒衣唔好係咪？咁但係的確佢亦都會有啲嘅煙霧喺度啦。咁當然如果有養寵物嘅話咧，寵物嘅毛髮啦，又或者我哋人瞓咧，大家都有聽過塵蟎，會令到我哋可能係個呼吸道冇咁好，甚至乎敏感呢一啲。咁亦都同時間塵蟎咧係無處不在，即係你間房一定有嘅，其實係啦。窗簾布嗰啲甲醛啊、地氈啊，咁所以全部都釋放緊一啲物質出嚟。係，同埋甲醛係講緊唔係話你裝修完1個月2個月冇，佢係可以留5年都有。只不過佢慢慢釋放出嚟。冇錯。咁所以呢啲嘅污染源其實好多，所以如果可以咧，真係屋企你裝一部有效嘅空氣清新機。咁當然而家好多人屋企都有㗎啦，疫情之後。不過你要睇佢可唔可以過濾到2.5微米嘅嘢，甚至乎更細。因為譬如 Covid 嘅病毒係0.06至0.08之間，咁你個空氣清新機個濾網如果只係0.3，基本上過唔到㗎喎。咁即係話我喺嗰度打乞嗤，佢抽佢翻嚟，然之後成屋咁樣派出嚟咧，我不如唔用啦。所以你要確保你嗰個係有效。即係如果你唔係話淨係單止想過甲醛，你想連呢一啲污染嘅病毒致敏原呢啲你都隔到，你就要睇佢個尺寸過唔過到咯。同蚊帳一樣道理嘅啫。即係打個比喻，你買個蚊帳想過蚊啊嘛。但係點知個窿只係過到烏蠅。係啦。定係再照入到嚟。定係再細啲，隔到蚊。咁你想唔想隔埋個窿啊？即係仲毒㗎嘛，仲痕㗎嘛嗰隻。咁即係話越細其實越好，但係咧越難度高嘅技術上邊嚟講。咁我哋會建議，即係譬如因為你可以寫字樓啦。因為寫字樓其實好多文件，書其實係有甲醛㗎，佢要膠水啊嘛，逢親有膠水嘅有甲醛，咁所以呢啲嘅環境裏邊一定係要裝空氣清新機，影印機隔離都一定要裝，因為影印機佢個 ozone 放出嚟嘅係好毒㗎，唔好覺得佢好似好香咁，因為我以前咧覺得咧個影印機出嚟嗰陣味幾香，有一種文字嘅香味啊，係啦，但係原來好毒㗎，嗰隻氣體臭氧係都係致癌物嚟嘅。咁所以咧，我哋就要遠離佢啦，同埋即係你個空氣清新機咪過濾到咯。咁運動都係嘅，即係好多朋友就做運動去到強肺係咪？你睇你時間咯。森林浴我哋都唔會建議啲人夜晚去森林浴啦。
又可以㗎，其實係可以嘅係嘛？可以㗎，因為咧又可以曬埋月光啊嘛，都可以嘅。但係當然有另一啲嘅元素去 balance 翻嘅，因為我哋試過夜晚黑去行山嘅時候咧，其實我哋睇埋螢火蟲。係啦，即係呢個所以要有專家安排啦，要有專家安排啦。呢個就另外頭先我點解咁講咧？就因為植物夜晚係釋放二氧化碳，朝頭早就係氧氣。咁所以如果你話最好嘅去公園嘅時間應該係日頭。咁啲植物釋放氧氣嘅時候，我哋又可以吸多啲。咁如果唔係就我哋同佢哋一齊爭氧啦。係啦，咁所以喺呼吸嚟講咧，就應該係日頭咧係會好啲。但係無奈地，因為我哋通常而家翻工咧。好多時候都係夜晚去做運動啦，夜晚去跑公園啦，甚至乎有啲朋友就跑街啦。如果你隔離係一個地盤，你再吸，你究竟係吸緊好嘅空氣，定係吸緊啲污染源入個肺？你仲要好喘入去嘅喎，所以就建議大家真係做運動都好啦，你要揾翻一啲好嘅地方做，或者你室內嘅話，你又係有部空氣清新機，你出嚟嘅空氣帶氧量，同埋起碼你嗰個污染物過濾咗啦。就差好遠咯，所以我哋話我哋好多時候個健康咧，我哋淨係諗我哋食乜，我哋有冇做運動，我哋裏邊嘅環境你驗血驗性，但係其實我哋裏邊係被動嘅，主動嘅係外邊嘅環境，你有冇揀一個啱嘅環境咧？啱嘅食物都係出邊比入邊噶嘛，所以出邊嘅外環境係好緊要。係啊，咁呢個就亦都係心態方面嘅調教啦，即係你成個 planning，你個 life planning 裏邊work life 一個 balance 又好，一個 alignment 又好，唔係叫我哋做少啲唔做，而係做下都要唞下 ，work hard 都要 play hard。咁所以點解就係話做到甩肺係嘛？咁如果做到甩肺，日頭工作做到甩肺啦，連香港人你有冇發現咧？連做運動可能都係要跑數咁樣嘅，我每一日要跑幾多？公里啊，所以點解香港咁多人中意馬拉松咯？因為有 measurement 啊嘛，因為有 achievement 啊嘛。nothing negative，但係我哋睇到我哋城市個節奏，我哋個樣式咧就係咁樣啦。咁所以我哋都要即係從一個好整全嘅角度去睇翻我哋點樣同自己去溝通啦。到底我哋有咁多嘅成就嘅，有咁多嘅成績之餘，我哋能唔能夠同樣地去享受生活咧？而係只係好似一種好流水作業式，無論係翻工，就算係運動或者係生活，都係一種好似交功課、交差、追數咁嘅狀態咧。咁我覺得呢個係好值得我哋全個社區嘅人去諗咯。因為我有時都會諗雖然我冇仔女，但我有兒生仔、兒生女、侄仔、侄女。我希望5年後、10年後，佢哋睇到香港個快樂指數係咪仲係排名最尾嗰幾個咧？係嘛？定係即係我哋可唔可以即係喺呢一方面就真係要跑數啦嚇？喺呢方面我哋係其實講緊我哋講咁多嘅信息或者營養產品啊，或者係機器啊，到最後我哋個 mindset 係我哋究竟想去 achieve 一個都係一個 achievement 嚟㗎嚇，係一個點樣嘅質素嘅生活咧？同埋呢個係一個真係移風易俗，係需要我哋集體全香港人咧都好有勇氣去面對嘅一個課題咯。放鬆啲啦，香港人去享受翻自己多啲啦。係啦，即係覺得我哋係足夠噶啦，有好多嘢都係足夠噶啦。我都係即係從內而外啦，從我哋嘅食物啦、心態啦，以至係運動啦等等，環境嘅愛惜啦，去 cultivate 一個，去孕育一個、培養一個，即係我哋無論喺室內或者室外咧，我哋都可以享受到較為高質素嘅一個整體嘅生活。同埋記得做多啲擴胸嘅動作，咁就令到我哋個肺打翻開，張翻開我哋嘅心。冇錯，咁所以呢個對於心肺嘅嗰個嘅整體健康都係好重要。好啊，咁我哋今日嘅時間都差唔多啦，係咪？好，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多謝晒。